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啱啱過咗個禮拜啦，咁啊，超和嘅蒙面超人迷咧就期待咗一個日子就好耐，咁啊，終於咧 Bandai 咧就真骨雕製法系列，咁啊，蒙面超人 Black RX 都出咗噶啦。咁其實喺超和即係拉打入邊啦，咁我相信繼 V3 之後咧，咁啊 Black 同 RX 咧就係最受即係香港人即係歡迎嘅。咁啊，我哋由細睇到大，咁所以咧對佢嚟講咧都係有啲期待。咁但係其實喺一年到前咧，咁啊喺 Tamashii Store 咧，咁我都睇過嗰個試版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身為 fans 咧就哇點啊條褲點啊大髀點樣啊咁啊都幾失望。當其時睇到嗰個試版，咁後來咧就話即係加咗條褲仔俾佢着啦。咁出嚟個效果又唔知點咧。咁啊一陣間一齊咧就大家同我即係開箱咧就去即係一齊去玩，咁啊睇下效果好唔好啦。咁啊唔知點解咧，咁啊今年咧就即係好多 RX 即係嘅產品出咗，咁啊包括即係啱啱過咗動漫節啦，咁啊 Hot Toys 亦都係出咗無面超 RX 啦，咁啊機體啦同埋呢一個身體，咁啊三隻都出齊俾大家啦。咁啊銷售咧就好似都係 OK 啦，好似因為有人就話有啲師兄就話：哇，好耐都未賣晒喎！咁我又見到最終都係賣晒嘅 RX。咁啊係咪真係又唔得咧？咁啊遲啲同大家再分享啦。雖然嗰條片可能會拍得耐啲，咁因為始終大隻啊，慢慢玩啊嘛。咁啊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咁但係咧今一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一隻咧真骨雕嘅 RX 先。咁啊打開咗個盒之後咧就攞齊晒所有嘅配件同埋主體出嚟。咁啊包括主體 RX 啦。咁另外咧，今次就有15隻手俾大家玩。咁啊，點解會講15隻咧？因為有一啲咧就唔係左右對稱嘅，係擺 pose 用嘅。咁另外頸啦，有多一個替換嘅，咁啊令到個可動會增加啲。咁啊，俾多咗對觸角。咁另外咧，今次我覺得咧主打咧就係玩呢個幻影激光劍啊。咁大家依家睇見咧都唔同嘅配件，咁啊相當之多俾大家去揀啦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咁呢隻 RX 嘅幻影激光劍咧，都屬於係呢隻玩具嘅主打嘅其中一部分。咁啊，點為之束光咧？咁啊有個束光效果。咁其實咧就攞支紫外燈咧，一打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個類似發光咁嘅效果。咁啊嗱，大家中唔中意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射落去嗰下咧都幾光幾靚嘅。再嚟咧就睇埋個外形啦。咁啊前面、側面、後面嗱，咁我自己其實就對於即係今次 Bandai 做呢隻 RX， 我自己就收貨嘅，因為1-2年前咧，我冇記錯個初稿，我喺 Tamashii Store 嗰度睇過咧，其實真係好核突㗎，係啦，咁啊我自己即係 fans 啦，咁啊心一沉，哇死啦咁肉酸嘅，比 Black 就係 Black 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呢一隻就真係好差嘅。咁依家反而佢後來可能即係聽到即係大家聲音啦，咁啊有啲 fans 中意，有啲 fans 又唔中意，咁啊加咗呢條褲落去。咁我自己望落去個感覺就好似好咗。咁因為其實如果大家有玩開啦，咁啊1:6嘅 Medicom 咧，咁其實都係用咗一隻同樣嘅質地嘅布料。咁啊唔知係咪日本人中意用呢隻質地嘅布料啦？咁而香港嘅 Hot Toys 咧就用咗仿皮。咁啊兩邊都有人鬧嘅，咁 S 廠亦都係用咗仿皮，咁啊都係有人鬧嘅，咁所以大家即係中意邊一樣咧，咁啊即係自己去衡量啦。咁但係我自己今次對於呢個 RX 就基本上咧都收貨嘅，咁啊唯獨是呢個揭開個蓋咧，咁入邊呢一個仿皮咧就即係呢件膠咧，我又覺得會唔會係即係日子耐咗之後會溶？咁呢度我都有啲擔心，咁啊希望可以即係玩得長壽一啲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一齊嚟試下個可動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其實個頭部咧左右90度咧，呢啲係冇乜問題。其實個可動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想話岳高個頭去到個幅度闊啲咧，咁其實嗱，依家等同係0噶嘛，冇乜咬唔到向上噶嘛。咁就要換咗呢一件甲。咁頭先都睇過啦，即係配件嘅時候有件甲係有個 V 字喺度嘅。咁啊，好似剪開咗，咁就會岳高個頭咧就岳得高啲。咁啊，耷低個頭啦，咁其實耷低就個幅度都幾高嘅。咁啊手啦，咁啊冇一個蝴蝶式嘅拉出關節。咁啊順帶依家一提啦，喐開嗱呢一個膠殼咧喺腰帶呢一個咧係好容易甩嘅。咁大家玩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。咁我就覺得都係一個比較大啲嘅即係缺點啦，今次明顯嘅缺點。好啦，咁啊手啦，
咁啊，另外啦，呢一個位置咧就好似人哋嗰啲1:6嗰啲，咁啊入邊有一條好似尼龍帶嘅，就駁住咗膊頭同埋呢嘅肩胛嘅。咁亦都係，如果你大家太大力玩嘅時候，向上一咬咧，有機會真係會整甩呢一個蓋啊！咁大家玩嘅時候又要小心啲。咁啊，就住啲位向上咧，其實佢360度旋轉或者隻手向高遞咧擺嗰啲經典嘅動作咧，其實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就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啊，呢度水平旋轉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手踭啦，90度咧，我記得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手掌一個球形嘅關節，咁啊有少少即係上下左右嘅輕微喐動咧，都係可以嘅。咁啊，腰啦。左右擰90度呢啲冇乜問題噶啦，咁啊向下耷低幅度都幾高，咁啊甚至乎其實後面啊冇穿崩位嘅，咁啊相對地比較好啦。向上咬都可以喎。好啦，咁啊去到股關節，咁啊踢起腿，咁啊呢件布咧其實就唔算太大影響到佢喎。我初頭都有啲擔心，咁依家都踢超過90度嘅，咁啊向後踢。都 OK 啦，膝頭哥向後接，正常嘅表現。咁啊，今次咧好似咧明顯就多咗一個咧腳踭，平時就上下左右冇問題嘅，其實都。咁佢今次咧就多咗一個可以俾大家水平旋轉嘅，嚇多咗呢一個位置。咁所以擺 pose 嘅時候又可以多少少選擇啦。咁啊，另外腳尖嘅鞋嘴位咧都係可以輕微喐動嘅。咁今次呢隻 RX 嗰個可動咧，我自己就收貨啦。咁啊，未做最尾總結之前咧，咁啊同大家再分享下啦。咁啊，相信有好多兄弟都會想睇下，究竟佢擺落去 HF 嗰架電單車嗰度咧，嗰度 butter，咁啊，究竟個效果會係點咧？咁嗱，依家就放咗喺前面啦。咁啊，一如既往噶啦，咁啊都係架電單車細咗啲，咁啊個真骨雕啊大咗啲。咁但係係咪完全不能夠接受咧？望落去就好似好過 Black 坐落 Bertolo Hopper 嗰度。咁但係咧，就依家呢個情況就喺冇選擇嘅情況底下咧，都叫做勉強可以接受嘅。咁咧再攞埋架 HF 嘅百變電子車出嚟，咁啊坐唔坐得入去咧？咁啊打開俾大家睇嗱，咁啊唔可以叫坐到嘅，放到入去咯。咁但係咧，但係好明顯啦，隻角同個頭咧就差唔多高過咗架車，咁所以咧就算你閂到個蓋啊，你而家見到啦，都隱約見到嘅，咁啊隻角都會俾個蓋咧係即係頂住咗，咁所以咧就嚴格嚟講係唔成功嘅。Bandai 咁啊真骨雕無面超人 RX 咁啊玩到呢一度啦，咁啊最後嘅總結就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合格有餘噶啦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高分？
可圈可點啦。因為其實無論喺今次呢、個可動啊、上色啊、好玩程度啊，即係多唔多配件啊，我覺得都算係做到我想要嘅嘢。咁比例其實亦都真係好好。咁啊，雖然上網都仲有好多師兄鬧緊，咁嗱，我唔係 Bandai 嘅忠粉，我係 RX 嘅忠粉。咁但係出嚟個效果咧，其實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其實都幾期待咧，就再出埋佢嘅二 D 變身身體啦，同埋呢個機體。咁啊，希望有機會啊集齊晒3隻嘅 RX 啦。咁啊，完咗我哋即係呢班 fans 嘅夢啊！咁今集咧就分享到嚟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